三生椰 AP 啊！怎么那么厉害呀？咁啊，呢個翻呢個 AP 啊，好好味。啲榴蓮唔係好多，咩熟嘅榴蓮得呢度啊，唔係好多㗎咋。不過呢隻妹買晒啦，2件。有一個客訂咗，琴日買咗3盒，今日又訂咗6盒，訂咗個6盒，全攞出嚟先。哇！我哋今日都係依然做緊8格，糖菠蘿。Later 係我哋預留俾熟妹仔，已經攞走咗2個。似我哋屋企啲黑牌呢個橙，賣得好好啊，同4017、4012。都係啲客都話，即係食完翻轉頭啦，全部都。同埋啲客追咗好耐嗰啲艾菲蘋果、牛油果啊，澳洲牛油果嚟㗎，正宗澳洲牛油果。蘋果就要2款，日本黃林都係